我前丫嘅一棵玫瑰，呢棵玫瑰咧，佢好矮小，佢嘅植株咧好矮小，咁我咧基本上係當前景。嗱，你睇到啦，好似 1 feet， 即係嗱，我呢度係到呢度好似咁高啊，大概開花嘅話，咁咧就真係唔知道佢叫咩名喎，因為之前喺 Home Depot買㗎，我就諗住隨便種，即係壓一個位喺度種咁樣咯。嗱，佢個花型咧係咁樣嘅，粉紅色，好似冇香啊，有少少嘅嗰種花嘅味道，但係咧唔係香味。咁佢啱啱新開嘅時候咧就係咁樣啊，花苞含苞待放係咁樣啊。嗱，佢啲花苞咧就花苞係咁樣，即係有少少都唔係高杯型嘅，就係咁樣開咗之後，呢個開咗之後係咁樣粉紅色。但係我覺得呢款花咧好襟開咯，佢可以開到1個月4個星期。佢由好似呢朵變成呢朵咁樣咧，應該都有1、2個星期啊。跟住咧，就算佢係喺嗰度咧，即係棵植株嗰度咧，佢都唔會跌落㗎。咁因為係2年前買㗎啦，當時冇諗到係要留翻啲吊牌啊，或者係乜嘢咯，所以根本上唔知佢係咩花。咁如果係有花友知道嘅話咧，可唔可以講一聲俾我聽係咩花咧？因為覺得呢款花真係好優秀，花開不斷。咁我隔離呢棵咧，嗱，你睇下呢棵咧，就係 Blue Girl， 同佢比起上嚟，佢真係好細棵。我棵 Blue Girl 咧，應該都有。如果我唔修剪嘅話咧，佢可能有1米高，1米。咁佢而家打橫咧都係1米寬、1米高。如果我唔修剪嘅話，但係我已經係屬於係冬剪嘅時候咧都有啲強剪啦。佢開出嚟嗱，呢度係新枝，開出嚟咧都有1 feet 開出嚟長出嚟嘅話，所以咧呢棵都屬於係高個子高妹嚟嘅。Blue Girl 係高妹嚟嘅。咁 compare 我隔離嗰個Pink Iceberg， 你可以睇到佢有幾高啦。Pink Iceberg 咧係佢嘅1半度。我呢棵 Pink Iceberg 咧一係種咗2年喺門口，好大棵。跟住隔離呢棵咧就係酒紅 Iceberg。咁前面咧都有啲前景玫瑰啦。呢啲都係好細棵嘅植株，就比較細棵啲，全部都修剪晒㗎啦。而家咧都係剩翻呢棵開花，仲開得好靚添。